歡迎收睇 The Maxwell。我今日咧就會玩一個倫敦嘅巴士遊戲咧，就係呢個叫 Croydon 嘅。咁我哋入去睇下啦。咁樣呢個 map 就係 focus 喺倫敦嗰度嘅，佢市中心同埋佢側邊啲位置啦。咁同埋我都玩咗一陣嘅，咁我都覺得幾好玩。同埋佢就我買呢幾架巴士嘅，咁咧我最新就係呢架啦，咁同埋呢個我覺得最真實就係呢架嘅，咁我哋就揸下呢架啦。咁咧我哋就呢度可以揀好多路線嘅，咁譬如呢啲 N 咧就係要夜晚8點至6點朝頭早先至有得揸嘅，咁咧呢啲就特別啲啦。咁我哋試下呢個。right click 咧就係可以望啲周圍就可以喐嚟喐去啦。咁咧你可唔可以 Hurlyway Centre 同埋降低架車就係 K 嘅，咁呢度就可以撳啦。S4 同埋佢 to 呢度有好多嗰 Beddington 啲你叫撳嗰啲掣嘅，咁咧3啱。同埋呢個咧就冇得用貓錘嚟揸嘅，用 keyboard 揸，跟住你用嗰啲遙控掣嗰啲就得㗎。Commerce Way 呢個你就有嗰啲 Commerce Way 應該 AI 啦，或者 robot 嘅 S4 食客嘅。to Beddington Hurlyway Hurlyway S4 to Beddington Franklin Way Franklin Way S4 to Beddington
椅喺度咧，佢只要有兩個乘客嘅，但係你就唔計呢個輪椅嘅，因為你車唔車呢個輪椅都得嘅。如果你想車咧，你就撳 R 咯，就開咗呢個輪椅版嘅，同埋要定後門嘅。香港就係喺前門啦，但係呢個係後門。呢個應該係有啲問題，呢個我見唔到有問題，應該係有啲問題，咁你就唔好嘅，佢就繼續行。寫咗兩個乘客太有，Therapia Lane. 呢個就係我唔知點解層要擺到夠，唔知點解個層都唔擺要邊，唔知點解要擺到嗰度。有啲遲，我已經揸好快喎。有時咧，佢太遲嘅話，你可以佢會叫你 skip 咗啲站，即係飛站，只要幾分。Beddington Cross. 呢個唔得，呢個寫3個人，但係好多人。Beddington Cross. S4 to Beddington. 咁當然呢個 wheelchair 嘅 stop request 就係你要停埋站啦，跟住你要開埋個輪椅板，咁就俾嗰個輪椅嗰個落車，巴士Beddington Lane. 咁就咁啦。佢一開始行佢閂咗佢，而家嗰啲賽車線係咁過。因為啲乘客太多，所以搞到咁遲。
Beddington Superstore.咁樣就淨係開後門，前多少少。Beddington Su- 咁咧，我哋可以 free roam 就係暫停服務嘅。咁咧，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咧就希望大家中意呢個遊戲啦。咁咧就下次再見，拜拜。